大家好，我係 Fely， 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書名係《野貓軍團飛上天》。喺開始之前，邀請你哋先撳個掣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啦。如果準備好，我哋就一齊睇下呢本故事係講咩㗎咯。野貓軍團飛上天，你哋睇，呢度係汪汪嘅機場。佢而家正喺度維修緊一架飛機啊，而圍欄出邊呢，8隻野貓正企喺嗰度偷睇喎，佢哋就係野貓軍團啊。野貓軍團從來都冇坐過飛機，佢哋一直都覺得飛機好有型㗎，所以成日都想試下搭。而呢一日，佢哋嘅機會嚟啦！你哋睇，當汪汪同埋佢嘅助手走咗去食午餐嘅時候，8隻野貓夾手夾腳咁樣越過咗嗰個圍欄，然後直接跑咗上架飛機上邊喎。8隻野貓一齊走到去嗰個對佢哋嚟講太巨型嘅駕駛艙嗰度。雖然佢哋未搭過飛機，但佢哋竟然知道，只要拉起嗰支操縱桿，呢架飛機就會起飛㗎啦。隨住操縱桿俾其中2隻野貓拉起，飛機前邊嗰個引擎就開始嗒嗒嗒嗒咁樣轉動，冇幾耐，飛機就嗖一聲咁樣向天空飛去啦。喺地面嘅汪汪見到，忍唔住慘叫：哇！弊啦！快啲去信號塔啊！至於喺飛機上面嘅野貓軍團呢，佢哋一邊望住遠方一望無際嘅天空，一邊喺度小心咁樣操作飛機。佢哋認為，哇！真係簡單啊喵！揸飛機真係太容易啦！冇幾耐，呢一架海鷗號就收到由塔台傳嚟嘅信息啦。喂，呢度係塔台，海鷗號，聽到嘅話請回答。野貓軍團聽到呢個信息，就乖乖咁回應：係，呢度係海鷗號，目前飛行穩定啊，請講有咩信息呢？正當野貓軍團認為自己好順利嘅時候，汪汪帶嚟咗一個炸裂性嘅信息啊！喂，各位，嗰架飛機冇油㗎，再過冇幾耐，個螺旋槳就要停㗎啦！快啲諗對策啊！野貓軍團而家仔細一睇先發現，顯示油箱嗰一格竟然閃住盞大大嘅紅色燈，仲寫住冇油2個字添啊！呢架飛機根本就未入油，8隻野貓就帶住一架冇油嘅飛機駛向海中心啦。架飛機一路噗咁樣開始急降，8隻野貓非常慌張啊！佢哋知道，如果佢哋落咗喺海中心就死緊㗎啦，因為嗰度有鯊魚喺度盤旋緊啊！好彩透過個望遠鏡，佢哋見到喺不遠處有一座小島喎。佢哋努力咁操控住嗰架就嚟冇晒油嘅飛機，好唔容易。吱一聲，佢哋終於成功着陸啦！幾隻野貓都鬆一口氣，佢哋即刻嘗試聯絡塔台，但佢哋發現呢一度收唔到任何信號，佢哋喺一個無人島上面降落咗啊！四周都渺無人煙，佢哋而家返唔到屋企啦。好彩8隻野貓冇氣餒，佢哋即刻諗辦法等自己可以生存咗先。佢哋喺飛機上面揾到有繩啦，同埋工具箱，而工具箱裏邊又有佢哋需要嘅火柴、刀、
鋸、鉗、鐵絲、風箏線、鉸剪，仲有安全帽。佢哋首先就用鐵絲同埋風箏線，再加埋喺島上面揾到嘅竹竿，做咗幾支魚竿。你睇下呢個島上面嘅漁獲非常豐富啊！佢哋好快就釣到好多魚同埋蝦啦。至於其他野貓呢，佢哋就喺岸邊去執貝殼、執海帶，有啲仲擒上樹嗰度摘香蕉添啊！揾晒嘢食之後，幾隻野貓又夾手夾腳咁樣起咗幾間樹屋出嚟喎。你睇下，不出幾耐，2間完整嘅樹屋就起好啦。而且仲有一隻野貓揾到俾佢哋放鬆用嘅溫泉，仲有可以飲用嘅水添啊！野貓們一切都好順利，逐漸佢哋發現喺無人島嘅生活其實都幾快樂啊！無憂無慮，冇人管佢哋，而且仲有大量資源俾佢哋用。結果佢哋竟然決心要成世留喺個島上面住喎。頭幾日佢哋並冇任何問題。但隨住日子一日又一日咁過去，1年之後，呢8隻野貓嘅毛已經變到好長好長啦。你睇佢哋冇修剪過毛，而家已經每一隻都圓碌碌咁樣啦。而且8隻野貓每日都食魚同埋香蕉，再飲椰青水，已經食厭晒啦。而家佢哋最掛住嘅係麵包同埋提子汁啊！最終8隻野貓決定要返到去佢哋原本居住嘅地方，佢哋一齊走返去揾嗰架飛機。冇諗到海鷗號已經解咗體啦，而飛機嘅主體上邊呢都生滿青苔，照咁睇根本就冇辦法起飛。8隻野貓好無奈咁樣爬咗上飛機上邊，喺嗰度佢哋揾到有降落傘同埋瓦斯罐喎。野貓們靈機一觸，佢哋諗到一個可以載佢哋返屋企嘅方法啦。首先，野貓們冚咗一堆竹落嚟，準備整一隻竹筏，然後再將啲降落傘剪開晒，連接好，做一個超大嘅降落傘。最後，佢哋再點燃咗個瓦斯罐。冇幾耐，一架熱氣球就做好啦。佢哋慢慢咁升上天，準備要返屋企啦。野貓們飄到上高空，俯視住嗰個佢哋喺上面居住咗1年嘅島嶼。雖然喺嗰度過咗好耐，但係佢哋並唔掛住喺嗰度嘅生活。而家佢哋最想做嘅就只係返去佢哋嗰個溫暖嘅被窩嗰度啊！而另一邊廂呢，汪汪同埋佢嘅助手就正喺野貓原本居住嘅地方享受緊嗰個悠閒嘅下午。汪汪就提起，唉，海鷗號已經唔見咗成年啦，唔知而家嗰度點樣呢？而呢個時候，汪汪嘅助手突然指住上空，喺嗰度飄嚟咗野貓們嘅熱氣球啊！仔細睇，野貓們嘅熱氣球遇到大麻煩啊！唔知點解，一堆海鷗由遠處聚集咗過嚟，不斷喺度啄嗰個熱氣球喎。即使野貓們不斷大嗌，喵！停手啊！唔好再啄啦！一直啄嘅話，我哋就要墜落噶啦！冇諗到，噗嘅一聲，一隻海鷗嘅喙竟然
啄咗入嗰個氣球裏邊啦，然後嘭一下，嗰個氣球竟然爆開咗啊！野貓們同埋嗰堆雀都四散咁樣飛晒出去啦。隨住一堆撲通撲通撲通嘅聲音，呢8隻野貓分別落咗喺汪汪嘅四周。你睇下，隨住嗰啲水花升起，汪汪差少少就要反落海啦。好唔容易救返野貓軍團上岸之後，汪汪就叉起手對佢哋訓話啦。請問你哋1年前擅自開走嗰架飛機，呢種行為啱唔啱啊？唔啱啊，喵！咁你哋知錯未啊？知道啦，喵！汪汪見到野貓們肯認錯，就對佢哋講：好啦，咁接下落嚟，你哋就為我工作去補償一下啦。汪汪帶住8隻野貓重返嗰個無人島。原來汪汪想要野貓們協助佢去回收呢架大飛機啊！好唔容易夾手夾腳，飛機終於送返去原本嘅機場啦。野貓們滿心歡喜咁樣打算離開喎，佢哋以為自己嘅工作已經完成咗啦，冇諗到汪汪叫住佢哋。等一陣啊！你哋仲有啲工作，一啲好緊要嘅工作未做完啊！原來汪汪要野貓們重新整好嗰架飛機佢啊！畢竟呢架海鷗號花咗汪汪好多心血先砌好噶，而家野貓們要好好補償啦！咁今日呢本故事就講完啦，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有咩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㗎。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